今日同你介紹點樣拆開呢個bumper。呢架係2016至2022嘅 Toyota Prius。首先你開咗個車蓋，然後喺呢盞燈側邊呢度有兩個塑膠嘅冚，用呢個橙色呢啲咁嘅勾嚟掹佢出嚟，用隻手指慢慢沿住個邊咁褪佢出嚟，跟住咧就向個車尾咁樣向後就咁直拉就得啦，唔好喺側邊喐嚟喐去，因為喐嚟喐去嗰時咧佢裏邊有兩個啲 tab 咧就會攣嘅。跟住咧 Toyota 咧就係用個10厘米嘅socket 同埋一粒十字形嘅螺絲。車底下邊咧就有兩種唔同嘅塑膠的，呢啲塑膠的最好咧就用呢種咁嘅幫手嚟撬佢出嚟。我一陣間會俾你睇下點樣，如果用螺絲批咧，其實係好難整佢出嚟嘅，所以要嘥錢買一個咁樣嘅凹落去嘅勾嚟勾佢出嚟。呢個係其中大嗰一粒嘅 part number， 我會喺下邊印埋出嚟俾你哋。掹咗出嚟咧，主要咧就係呢中間嗰粒的掹出嚟，咁咧佢就會褪出嚟噶啦。嗱，而家就用個細螺絲批 show 俾你睇點樣掹佢出嚟。喺嗰粒的嘅中間係咁慢慢撬佢，你唔需要褪到好出嘅，主要係撬佢褪出少少，咁佢嗰粒成粒塑膠就會甩出嚟噶啦。但係唔好處咧就係佢呢個bumper下邊咧係一塊塑膠駁落另一塊塑膠，然後後邊嗰塊塑膠咧其實都係唔係黐得好實嘅，所以咧你掹嗰時你要用隻手喺後邊嚟幫手頂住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啲塑膠爆咧，咁就要成塊換。每一塊佢下邊有成4塊呢啲唔同嘅塑膠冚住嘅車底，每一塊都成200幾蚊嘅。咁而家我用嘅細嘅螺絲批係其實係掹唔到出嚟嘅，因為有好多時呢架車係舊咗咧，同埋啲污糟嗰啲泥咧會頂住咧，會棘實咗，所以好難整。但係如果你用頭先我介紹你哋用嗰個勾咧，係將個勾凹落去嗰個喺嗰兩個圓形的中間咁樣扣落去，咁由一撬佢咧就好容易出嚟噶啦。下邊呢個車底起碼有成100粒呢啲大嘅，所以勸你一買咧就買一袋多啲留喺度，因為通常拆咗出嚟咧都會有少少爛，擺唔翻入去。而喺側邊咧就有2粒呢啲細嘅，呢個就係嗰個細嘅 part number。嗱，掹咗出嚟之後咧，下邊個窿就有幾個呢啲咁嘅窿噶啦。嗱，首先咧用啲螺絲批，跟住咧就用十字螺絲批擰開呢個啦。喺個bumper下邊就係一個十字頭嘅螺絲，上邊咧就有一個10個 mm 嘅 socket， 就係呢4粒螺絲幫你扶住個bumper嘅啫，其他咧就係咁撬佢出嚟噶啦。掹咗bumper出嚟之後咧，架車就係咁嘅樣噶啦。